今日過嚟駿景峰三鄉呢度練習下高爾夫，新手嚟嘅。練習完之後啦，我哋上去睇下別墅140平方，單價咧9000零蚊可以買到嘅，同埋啲精裝高層住宅，望晒呢個湖景、高爾夫球景嘅。練習完拳波，熱完身再去睇樓，好嘛？一齊入去睇睇先。啱先喺上邊就打咗高爾夫啦，而家落嚟咧就係行到我哋別墅區呢個部分啦。咁落嚟我哋都去介紹翻啲高層嘅住宅嚇，嗰邊嘅景觀就比較靚仔啲。咁別墅區咧，佢呢邊嘅話咧就可以行我哋嘅小車嘅，呢邊就係我哋小車出嘅部分啦。咁都可以喺電單車或者行人咧喺內街部分去行㗎嚇。咁保安咧都會24小時去巡邏嘅。咁基本上呢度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㗎啦。咁落嚟要介紹嘅就係而家盛大白兔別墅單位咧最 man 嘅細面積140平方啊嚇，大少少嘅咧有250平方同埋397平方嘅。咁呢間140嘅咧價錢都好優惠嘅嚇，單價話落嚟嘅話咧就1萬蚊都唔使嘅，實用面積去到250平方嘅嚇。我哋落去睇睇先。咁沿住呢條路過嚟啦，轉個位呢度係21棟嘅103，呢間就係上個禮拜就賣咗嘅，個成交價咧就去到270萬左右㗎嚇。轉個位過到嚟啦，就係等陣要介紹嘅21棟104，就可以睇到而家門口泊住呢啲車係臨時泊緊車嘅，佢係我哋呢個20棟嘅103整緊裝修，我哋嘅裝修師傅就泊喺呢度臨時泊嘅啫。正常業主啊同埋我哋嘅朋友過嚟咧就係泊喺前面呢個平台上面㗎嚇，呢個都係發展商搭建咗一個停車嘅地方俾到我哋嘅別墅業主㗎嚇，住宅業主就唔可以停喺呢度㗎啦。咁泊喺呢度啦，步行呢1-2分鐘就去到達我哋呢度21棟嘅104嘅單位啦。OK， 入嚟睇睇先嚇。咁因為駿景峰呢個項目咧時間比較多㗎啦，所以啲別墅咧而家睇起身比較殘舊啲㗎嚇。咁之前入住嘅業主咧全部裝修得都好靚㗎嚇，可以參考翻我哋之前買到業主嘅裝修嚇。OK， 一嚟到1樓嘅平台位置，呢度建築面積140平方咧係唔計呢啲贈送嘅1樓花園嘅位置㗎嚇。咁呢啲田字型嘅別墅咧性價比係好高，但缺點咧先同大家睇睇先。即係我哋咧一個單位分4個單位㗎嚇，都可以同隔離嘅鄰居睇到。咁所以之前住嘅住咧好多都係種咗我哋嘅花花草草啦，去增加我哋嘅隱私度㗎嚇。右邊呢邊咧住緊啦，就已經係唱緊歌仔㗎啦。入嚟咧我就去呢邊內廊去睇睇先。呢個係大門口嘅位置啦。咁入到嚟啦，佢1樓咧係比較開揚㗎嚇，基本上咧佢就係一個簡單嘅客廳同埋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咁1樓咧都帶咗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嚇。咁呢邊行出去啦，都係到達我哋花園嘅位置。咁所以買翻呢啲田字型嘅別墅咧，其實你同聯排嗰啲區別就唔大嘅，即係有天有地嘅嚇。可以睇到我哋洗手間呢邊對過嚟咧，都會有一個收納嘅空間可以俾到我哋嘅嚇，即係喺我哋呢個樓梯嘅下邊。我哋而家行緊去2樓呢邊。咁2樓係作為一個休息區嚟準備嘅嚇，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套間俾到我哋嘅。咁而且咧可以住到呢個房間嘅採光係非常之好㗎嚇。咁佢哋每一間別墅嘅樓間距咧都好舒適，即係唔會令到我哋比較逼嘅感覺㗎嚇。2樓咧就有2個套間嘅，有一間咧就喺呢度露台呢邊嘅。咁同樣都係套房嘅設計，即係個1樓係冇房間，2樓咧有2個套間俾到我哋㗎嚇。而且呢啲露台位咧都可以騰出去增加我哋一個房間嘅面積，你去作為一個衣帽間都 OK 嘅嚇。然之後嚟到我哋3樓嘅位置。3樓明顯咧個採光咧就更加好啦，因為上到嚟咧會有一個小小嘅露台，有個天井位嘅嚇，採光非常之好嘅嚇。3樓咧就比2樓好嘅邊度咧？佢除咗係一個套間之餘啦，仲有一個衣帽間可以俾到我哋嘅嚇。你如果自己做翻個洗手間咧，左邊做一個浴缸嘅位置都係仍然足夠嘅嚇。所以3樓嘅隱私度係非常之大嘅嚇。望出去嘅採陽一個開揚嘅採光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望到我哋嘅山景同埋遠少少嘅別墅景，
基本上唔會俾別墅去遮到㗎嚇。所以104比起270萬所買103咧，我個人覺得佢會好少少。咁103嗰邊望出去咧個景觀就唔係山嚟嘅，係我哋以前舊嘅建築物嚟嘅。咁類似呢個單位啦，140平方，實用去到250平方。而家嘅總價成交價錢咧，作為一個營銷嘅手段啦，250萬嘅總價都可以買得到啦，係一個毛坯單位嚟嘅。OK 好嘛？咁若果你想買翻呢個單位咧，俾翻個首期咧，同住宅一樣，都係15%嘅首期就可以買到噶啦。價格嚟講係整個裝修嚟講，你如果想買翻打高爾夫咧，或者係近翻我哋嘅關口位咧，你開車30分鐘去我哋嘅三毛，我哋嘅關口30分鐘以內都可以到達噶啦。開車嚟講，雙圈絕對係冇問題嘅。如果用步行嚟講啊，講真句，呢個單位係唔適合我哋買翻嚟步行嘅，因為你都見到三鄉呢個位置咧，佢嘅一個交通情況咧係比較差少少嘅嚇。所以你如果買翻嚟想打高爾夫咧，有部車仔通勤咧，呢個單位絕對適合你嘅嚇。咁呢度都係我哋駿景峰最後一間細面積別墅啊！有興趣嘅嗱聲連下 Terry 落嚟啦，我哋去睇翻高層嘅住宅，去望望高爾夫景觀呢啲係如何嘅嚇。咁住宅嗰邊咧個單價就圍到13000嘅單價，但係精裝修嘅，OK 百零萬都可以入手嘅啦。我哋一齊去睇睇先。OK， 而家嚟到32棟嘅4樓，睇翻佢嘅用板間先。咁呢度2梯4伙啊嚇，我後面咧就係2間104度打通嘅一個床椅用板間嚟嘅。咁打通完之後啦，佢係冇改變佢裏面嘅結構嘅，佢都係同樣兩邊都係3房嘅結構啦。我哋睇埋右手邊呢間先。嗱，入到嚟啦，佢係以呢度為分割線嚟打通㗎嚇。咁呢度過去啦，就係一間獨立嘅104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嚇。而家睇到咧就係我哋客餐廳為一體嘅嚇。我哋先去睇睇佢嘅餐廳同埋廚房先。咁餐廳呢度啦，咁其實正常我哋買翻一個獨立104嘅，你擺翻一個8人台咧係會逼少少嘅。正常一個長台坐6個人咧會寬鬆好多啊嚇。入嚟我哋廚房睇睇先。咁廚房1字型嘅廚房，咁其實嚟講係細，但係都夠用㗎啦。呢邊就我覺得缺點嚟講，一個細型嘅雪櫃係一個最大缺點。即係你如果擺翻雙開門嘅咧，就好似我之前嘅業主咁樣啦，將個雪櫃位置移去出面咧，就可以擺個雙開門㗎啦。咁全部都係精裝膠樓嚇，都係膠標嚟嘅。咁出到嚟啦，有一個最緊要嘅生活露台，我哋可以攞嚟晾衫啦、洗衫啦、烘乾機、洗衣機都可以擺呢度㗎啦。到時嘅熱水器啦都可以擺喺出面㗎，呢啲都係我哋嘅標配嚟㗎嚇。生活露台攞嚟生活嘅，咁主露台咧就攞嚟享受㗎。一路過嚟餐廳啦，過嚟我哋嘅客廳啦。咁客廳嚟講咧，104平方呢個開間咧，中規中矩嘅啦。佢最大嘅賣點就係我哋呢個露台位。嗱，你望出去個露台咧非常靚啊嚇，基本上係呢個駿景峰最大嘅賣點，即係4樓嘅位置望出去一覽無餘嘅湖景、高爾夫景同埋我哋嘅山景加埋別墅景。其實你買樓咧，無非係買翻一個享受嘅啫。買翻呢度嘅咧，都係我哋以高爾夫嘅景觀為主㗎嚇。嗱，呢個露台啦，正常咧買一個單位咧就到呢邊為止。嗱，接近成6米一個露台，你望出去咧冇任何嘅遮擋。買駿景峰一定係買中樓層㗎，4樓到10樓係一個最好嘅樓層。你買高啲就冇咁靚嘅景觀㗎啦。OK， 入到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先。首先睇埋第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公室分離嘅嚇。咁其實駿景峰咧單價點解比周邊樓盤貴咧？因為佢膠標嘅質量比較高，包括睇到我哋一個洗手間都好，都係用咗酒店嘅套房嚟設計嘅嚇。膠標材料都非常之高級嘅。嗱，第一間房間咧就作為一個書房嚟設計。嗱，其實咧朝南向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客廳嘅景觀啦，高爾夫景、湖景同埋山景㗎嚇。相信喺呢度辦公咧，你都會感到好舒適㗎嚇。陽光充足，好開揚，景觀又靚仔，做書房咧最好不過㗎啦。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 BP 房或者係多功能房啦。呢間房就細少少，擺一個單人床咧，咁我哋嘅書櫃我哋嘅衣櫃全部都齊晒㗎啦。望出去咧就差少少，呢個房間咧睇出去嘅景觀咧就睇到我哋一個落面嘅園林嘅景觀嘅啫。相對嚟講，景觀就冇我哋其他2間房咁靚仔啦。入到嚟主人間嘅位置，主人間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嗱，呢個套房咧嘅洗手間都同我哋公共洗手間一樣，都係非常之大夠用嘅公室分離，同埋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嘅高爾夫嘅景觀㗎嚇。可以話發展商將呢個景觀作為賣點咧係最好嘅，因為咧呢個資源嘅景觀咧係絕無罕有㗎嚇。嚟到我哋主人間，佢擺到一個2米嘅大人嘅雙人床，3邊落嘅位置。嗱，一個標準嘅衣櫃，
嗱，雖然話100方你想做衣帽間有難度㗎啦，但係咧一個標準嘅大衣櫃都係 OK 嘅。嗱，L 型270度嘅景觀，令到我哋喺主人間都可以將我哋咁靚嘅景觀咧盡收眼底㗎嚇。你想象下買翻駿景坊喺呢度就係為咗個享受，你每日一瞓醒就可以望到咁靚嘅景觀，係非常之舒適嘅事。嗱，同埋呢度係4樓，嗱呢個單位咧只係可以130萬度可以買到一個精裝單位㗎啦。若果你好似呢個創業萬間咁樣，將104兩間立低咧，260萬都唔使就可以買翻一個超大平層嘅嚇。你可以想象200幾方一個大平層咁靚嘅景觀咧，竟然200零萬可以買到。我相信喺中山你想買到咁靚嘅景觀咧，都好難揾到咁嘅價錢㗎啦。OK， 落嚟我哋去睇睇高樓層嘅4房單位係如何先。Let's go。OK， 啱先喺4樓咧就睇兩個細單位啦，就係左手邊嘅03、04，咁兩梯4房，01同02咧都係4房嘅134嘅大單位。你落嚟睇睇先嚇。咁4房嚟講就比較私隱性高啲啦，有一條走廊位俾到我哋嘅嚇。嗱，左手邊呢邊咧就有一個預留咗位置，有個細細嘅飄台啦，可以俾我哋坐住換鞋嘅位置啦。入到嚟啦，會睇到客餐廳為一體嘅一個大嘅空間嚇。咁廚房呢邊咧就有一個舉動，就係將我哋嘅趟門拆咗，做一個 open kitchen 嘅效果啊嚇。咁相信大家睇到呢個廚房咧，都同104一樣啦，係比較細少少嘅。但係做咗 open kitchen 之後咧，都會覺得比較舒適啊。同埋我哋嘅餐廳為一體，連接埋一體啦，觀感都好好多。咁同埋呢個廚房嘅缺點同104一樣，雙開門嘅雪櫃係擺唔到嘅，你只可以選擇擺喺我哋嘅餐廳呢度做翻一個雙開門嘅位置。我覺得駿景坊嘅廚房咧會細少少，有啲可惜㗎嚇。咁廚房對過嚟啦，會有一個南北對流其中一個露台啦。呢邊朝北嘅就係望住我哋嘅別墅景觀㗎嚇，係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咁同埋副露台咧，我覺得就唔係好方正。我相信大家都睇到啦，呢個位置就係有少少缺陷啦嚇。咁不過唔緊要啦，呢個副露台嚟嘅，主要露台咧靚仔啲就得㗎啦。嗱，餐廳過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嚟嘅，佢做咗一個方窗嘅效果，大家可以感受下134咧，就始終個廳係比我哋嘅104係大咗嘅，多咗成抽30個方啊嘛，所以嚟講你想追求個廳大啲嘅咧，加埋方窗效果咧，選呢個4房都 OK 㗎嚇。睇埋第一個房間先，第一個房間咧就細少少，你可以選擇作為多功能房、兒童房或者書房都 OK 啦。景觀嚟講就望翻我哋一個別墅景，咁同埋佢嘅客位嚟講嚇。其實你有感受到係咪比104會窄咗啊？點解咧？因為除咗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嚇，呢邊係有一條柱位嘅嚇，就會遮咗少少嘅空間，所以感受到係比較逼少少嘅。呢一點都係我唔中意134嘅原因嚇。第二個房間啦，呢間房間就靚仔啦，雙人床3邊落，呢個位置咧就係露台位嚟嘅，就係同我哋一個客廳嘅露台連接埋一齊嘅，咁封咗之後啦，可以作為一個大嘅衣櫃，同埋佢有一個位置擺到一個梳化，可以望到出面嘅湖景同埋高爾夫景觀㗎嚇。咁呢邊嘅景觀嚟講，望到湖景會多少少，比客廳嚟講係多嘅。OK， 呢個就係2間房嚟㗎啦，睇埋第3個房間先。第3個房間咧，其實景觀就差少少，但係都開揚嘅，望到我哋嘅別墅景觀。咁呢邊嘅床咧，佢就因為係要做我哋嘅梳妝台，同埋裏邊咧係有一個衣櫃嘅嚇。呢個衣櫃咧就係入牆式嘅嚇。我覺得個空間量咧都係極致㗎啦。咁就雙人床咧就做到一個兩邊落嘅啫，加埋我哋嘅飄窗嘅效果。咁對過嚟就係最尾一個房間啦，都係我哋嘅套房嚟嘅嚇。咁呢邊嘅一個洗手間就大好多啦，明亮好多嘅。我哋嘅窗咧一整面都係窗，好開揚啊！但係我覺得開揚嘅景觀唔應該用喺洗手間，應該用喺房嗰邊㗎。但係有好過冇啦，係嘛？OK， 主人間呢度雙人床3邊落，加埋一排大衣櫃。呢邊嘅衣櫃啦，比我哋104主人間仲要大嘅，深度嚟講會多出佢20 cm 㗎嚇，超大嘅衣櫃啦。咁加埋啦，同樣標配嘅270度嘅景觀，望出去就係一覽無餘嘅高爾夫景、山景同湖景啦。咁其實呢邊嘅景觀，大家可以直觀感受到佢係冇104咁靚仔㗎嚇，即係始終會有兩邊會遮少少咯。所以你追求景觀嚟講，我都係建議你買翻104啦。但係如果你實在要買4房咧，咁冇得揀啦。呢度戶型就係呢度4房㗎啦。OK， 落嚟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嚟到我哋嘅方窗後果呢度啦，俾大家感受一下喺客廳望出去呢個景觀係如何嘅。
嗱，除咗望到我哋嘅高爾夫景、山景、少少湖景啦，其實感受到右邊係有一個牆遮住嘅牆體，所以你想買翻呢個4房單位咧，你都要去知道呢個景觀咧，其實係有少少遮嘅，你係做唔到104咁靚仔嘅景觀㗎嚇。咁同埋啦，有啲後朋友啦，點解話我進景峰你成12000幾、13000幾嘅單價咁貴嘅？你俾翻大家都講到厭㗎啦，觀山水又好啦，繁花里又好啦，價錢單價貴到5、6千喎，嗰邊6000蚊就買到喎。咁其實繁花里同觀山水咧，以前買嘅價錢嚇毛坯價6000蚊，咁而家有啲公底房精裝價錢啦，5、6千蚊都買到嘅。咁其實我好多業主朋友睇個對比過就知㗎啦，佢哋嘅交付標準咧，完全係一個天一個地。你可以感受到進景峰多出嚟嘅呢個單價咧，其實一係我哋交付標準，家私家電全部都係高咗好多嘅等級嘅。二呢個景觀係無可複製嘅。我相信你唔單單同觀山水同繁花嚟對比，你就算同整個中山嚟對比，你都好難揾到第二個咁靚嘅3重景觀嘅景觀俾到大家㗎嚇。咁地段嚟講，就係大家所買樓嘅一個重要嘅因素嚟㗎啦。咁李嘉誠先生都講咗㗎啦，呢個無可複製係其一啦，其二就係話去返我哋嘅珠海係近嘅。點解10幾20年前好多港澳人買三鄉呢？最大嘅原因就係話佢通勤珠海呢非常方便，特別而家嘅快速路通咗啦，高速路通咗啦，我哋30分鐘以內就可以去返我哋珠海市區同埋港珠澳大橋口岸同埋拱北口岸，去橫琴呢都係30分鐘，係比起其他中山市區呢係縮短咗1半嘅時間嘅。呢一點金錢買到時間，大家相信都知㗎啦。咁同埋啦，以前我哋睇慣咗啲 PPP 明星好多都選擇喺進景峰。少部分係買咗繁花里同觀山水嘅，其實因為大家買樓講下宜居一步到位，其實你觀山水繁花里，你到時買翻嚟毛坯裝修價錢落去咧，你都要抌20、30萬最少嘅，你想住得舒適啲。其實個總價嚟講都差唔多圍到100零萬㗎啦，所以你一步到位買進景峰咧，你就冇後顧之憂，一交樓時間你唔使去搞裝修，直接就可以入住。而你所享受到嘅唔僅僅係我哋咁高級嘅裝修標準，仲有我哋方便嘅通勤時間，我哋咁靚嘅景觀，呢啲係無可複製嘅。所以如果你有興趣買翻咁靚景觀嘅咧，而家特價單位，我哋同發展商有內部折扣，即係可以做到我哋最優惠嘅價錢，連我哋嘅備用價都可以最平少少。呢一點咧係有名額嘅，只有5套單位嘅啫，因為你唔可以每一間都咁做。所以你而家報名落買咧，我哋每一層單位一房一價，唔係同一個標準價錢。你中意4樓、5樓嘅單位，我哋坐低傾，可以幫你爭取到歷史以來，我相信後面都唔會咁平嘅價錢，因為最平你係做唔到網簽嘅，即係就算你買咗，政府同發展商都唔可以俾你簽合同，已經係底線嚟嘅啦 ，OK 嗎？名額有限，你中意嘅咧，嗱聲聯繫 Terry，我等你電話，24小時服務緊你，下次我哋再見，拜拜。